好，好嗱，咁啊，即係大家都聽咗一次啦，係嘛？咁啊，應該佢講啲嘢好淺白嘅啫。咁我想問下大家，聽完之後，你哋覺得有冇咩唔妥，或者聽到唔舒服？佢講下係咪阿曾子啊？定係邊哦，係，個佢無啦啦西一個古代嘅，即係中國古代嘅思想家嘅時候，我笑咗出嚟。嗯，即係係。即係佢已經西到即係聖經西唔到之後，就夾硬要攞一啲勾度聖經嘅嘢，好似嗯，但係你有冇聽呢個？聽唔聽得出佢有咩致命嘅致命嘅嘢？致命嘅嘢。係佢有幾個 佢講 point 好致命，一講佢完全冇得翻身。佢講保羅嗰個位，我會覺得係點解忽然間跳咗保羅？即係佢話那時候未到啊嘛，但係講緊嗰個那時候嘅，即係邊個時候？我那時候未到咪即係主再來嘛？即係佢要啲人，即係佢話保羅話嗰個經文係話保羅話，我雖然不覺得自己有錯，但卻即係呢個哥林多前書4章4至7節啦。佢話我雖然不覺得自己有錯，卻也不能因此得以稱義，但我判斷我嘅乃係主，所以咧時候未到，咩都唔好論斷。只要等主嚟，所以佢嗰個時候未到，咪即係話等主嚟咯，或者係件事被，因為佢話有好多隱情㗎嘛，之後就話佢話他要照出暗中的隱情，呢個他就係即係上帝或者主啦。咁所以佢嘅意思就係話等上帝嚟去揭開呢啲隱情之前，大家唔好論斷咁樣，即係唔好亂咁噏咁樣，即係唔好論斷啦。簡單嚟講。即係所以佢就咁講啦。咁呢個都唔係致命嘅，即係未算致命嘅點嚟嘅，係唔好噶啦，係唔好噶啦，係有啲喺呢個位喺度啊。但係佢有乜嘢真係咁致命咧？其他人有冇意見啊？阿 Face 咁我仲揾到個 point 嘅，但係俾其他人講。好啊，不如你講先哦啦。OK。佢成條片就係假設任何人都係唔會即係按自己嘅價值觀去判斷一件事，而唔係聖經嘅價值觀嘅。即係佢有呢個 assumption，我好聽到覺得未？佢呢個假設都唔係冇道理嘅。你睇下教會啲人嗌交，你就知㗎啦。都係咁嘅，咁上下嘅嘢。咁講咁，我又唔會話唔係。好啊，阿 Fish 咧，你都係早入嚟嗰批嚟喎，即係早入嚟嗰個嚟喎。你應該睇咗呢條片好多次喎，應該真係有開喇叭。係其實都係一開始聽特就係都係插咗中，即係突然間插咗莊子嗰段嘢入去咯。即係係啊，但係其實聽其他嗰啲，即係我覺得係太溫和嘅，但係致命嗰個點我真係諗唔到係乜嘢。即係我淨係覺得硬係覺得好似，因為上一次先講完話耶穌唔係叫我哋要輸蝕噶嘛，即係唔係要跪低噶嘛。啱啊。但係呢篇禱文好明顯就係叫收聲咯，完全跪低趴埋喺地下。係啊，要收聲。係。咁所以係好隱意嘅，但係又唔知點駁佢係咪？係啊，我又未諗到點駁佢。嗱咁樣嘅，嗱我係啦，為咗大家可以咩咁，我其實咁樣嘅，我頭先咧聽一次嘅時候咧，我就抄低咗佢部分嘅重點啦。咁佢就咁樣嘅，佢首先定義咗一樣嗱，呢個唔係 critical，但係咧你聽嗱好似你要識聽人講嘢啦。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好聽人講嘢嘅，我哋成日聽人講嘢，但我點樣聽人講嘢咧？嗱有兩樣嘢，第一個聽一係聽佢情緒，一係聽個 facts 嘅啫，係咪？一係聽佢講個內容係 facts。咁我而家唔係聽佢情緒，係聽佢嘅 facts。咁佢講咩咧？就係嗱，佢講咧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個試探，而其中一樣嘢咧就叫做論斷人。咁佢即係將論斷變成一種試探。OK，咁呢個已經好騎呢㗎啦，係咪？
跟住佢就話：我哋咧會論斷咩人啦？論斷我哋睇唔起嘅人。嗱，又已經導咗你係 define 咗嗱，你立論啊嘛，即係好似一個辯論隊走出嚟一嘢就定義咗嗰個 domain，即係我哋討論個 domain係咩先？佢話咧嗰啲係叫做咩？叫睇唔起人嘅人，或者睇唔過眼嘅事。咁已經係兩樣唔同嘅嘢。即係我睇唔起佢同我睇唔過眼係兩回事。佢等人齊搬咗件事。係啦，咁咧跟住咧就係跟住個原因係因為我哋覺得俾人優勝，或者我哋想俾人讚。嗱，即係佢從呢個我即係覺得我哋去批評、去論斷人嘅時候咧，就係用呢兩個動機，只有呢兩個動機嘅啫。OK，佢係咁樣。跟住佢話咧，聖經就咁講啦，所以咧就唔好論斷人啦。聖經又話唔准論斷人嘅喎，於是佢引嗰個即係咩？即係今日我哋即係我哋將會討論嗰段經文啦，7章嗰度啦，係咪？咁佢話有3個原因。第一個原因係面對神。嗱，首先佢攞呢個經文出嚟之後，佢就再講話呢個係有3個原因嘅。第一個就面對神咧，佢就攞保羅嗰段，就唔係攞翻耶穌嘅呢一段。嗱，呢個其中一個好奇怪嘅，即係你既然攞到呢段經文，點解你唔講呢段經文講乜嘢，跟住先話俾我聽？嗱，耶穌真係講我哋唔可以咁做，咁呢個好奇怪啦，係咪？跟住咧，佢就話保羅嗰單嘢就咁嘅。保羅喺哥林多前書第4章咁講啊嘛，咁我咪就問第3章發生咩事啊？就係啲人咧喺哥林多教會度咧分你係保羅派嘅，你係阿波羅派嘅，你係彼得派嘅，咁樣分段啊嘛。咁分點解會咁樣分啊？因為佢哋有班人就覺得阿保羅勁啲，有啲人咧就覺得阿波羅勁啲，有啲人就覺得彼得勁啲啊，最勁係咩？我今日你哋個個都唔勁，我最勁點解？因為我屬基督嘅，我係基督派咁。哥林多教會係咁玩嘢嘅 ，OK？咁所以保羅就走去話，即係咁。當然你互相去話我屬於邊個嘅時候，即係話對方嘅一定係唔好㗎啦，係咪？即係話你算得係咩啫？你跟保羅嘅啫嘛，保羅乜咁就咁嗰人係咩？論斷緊保羅啊，即係話佢去批評保羅一啲嘅唔好，所以保羅就會講自己。你識即係老實講，你哋班友知乜嘢啊？到時耶穌基督嚟嘅時候，你就先至知道嗰個唔同嘅隱情。究竟我點解要咁樣講？我點解要咁樣去咩？所以其實哥林多教會啲人咧，有即使保羅係嗰個創堂牧師 ，OK， 即係創立呢個哥林多教會嘅，佢哋都可以唔睇唔起佢嘅 ，OK， 即係哥林多教會個問題係好大嘅。咁所以咧，佢哋去批評保羅，所以保羅就話。即係你唔去，我連我自己都唔去批評自己。你哋唔好咁多嗲，將來耶穌嚟先，即係有資格去批評我。你哋冇資格。OK，咁呢個就保羅咁講啦。咁但係唔係呢個同咩？佢話上帝先有資格去面啱啊。保羅好似真係咁講係咪？但係問題就係呢段係咪頭先我哋第7即係呢個馬太福音第7章嗰度講啊？唔係。OK，陣間我哋會證明。decontextualize 係啦，佢唔係，佢直頭跳咗第二個 context， 用第二個 context 去證明呢個 context 啊嘛。咁啊即係唔係？即係好簡單。嗱，其實佢講嗰段經文嘅道理，即使係啱都好啊。咁唔代表佢走嚟呢段係啱啊。即係好簡單。嗱，從前有句説話，即係咁樣，我相信大家都係受呢個香港教育，即係去培育長大啦，咁大家都會讀數學啦，咪必修科啊嘛。數學入邊咧，佢就一定要你證明佢 proof A， 譬如話一直 proof A 等於 B， 咁我最後我就做完一大餐，然之後就A 等於 B， 因為乜咁樣係咪？或者中間嘅過程入邊因為乜，咁所以 A 等於 B 係咪？即係一定係咁樣做噶。咁喺嗰個因為乜嘅時候，就係嗰個過程入邊，我哋去推論一啲嘢係咪？或者俾個理由出嚟啊嘛，最簡單係。咁我問你啦，咁如果個理由係咪我俾得出嘅理由就一定係 A 等於 B 啊？咁譬如講話我要證明咧，係啦，我要證明李家超係男人。OK，咁個 reason 係咩咧？就係因為你阿媽係女人咯。咁我講嘅嘢個 reason 係咪啱㗎？
唔係即係嗰個唔係啊，唔係你阿媽係女人啊嘛。嗱，你個媽你阿媽係女人啊嘛。阿媽係女人嘅人係係啊，但係唔代表咁樣可以證明到嗰個係嘛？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個 logic 唔係咯。係啦，就拒咗保羅嗰段説話之後就話哦嗱，所以因為保羅咁講，個保羅講嘅嘢啱喎，係咪？咁呢個所以係呢度就啱啦，咁樣你明唔明啊？佢用緊呢個方法 ，OK？ 好啦，第二個論點佢話面對人，咁咧就話啊只有咩啊係啦，於是佢話你冇資格批評人，因為即係只有上帝先可以有資格。點解？因為我哋樣樣嘢都要與神相比。喂，大佬，咁唔使講嘢噶啦，以後點解咧？嗱，你諗下，譬如我上到係阿之上，即係買樓，假設有一日咁買樓，咁於是就請我哋上去，咁我哋話哇喂你層樓幾大喎？喂，即係幾多尺啊？我問佢幾尺？哇幾大喎？你住得幾舒服喎？應該係咪啊？咁於是咁阿之上就會話啦，如果阿之上話，唉，我哋唔應該咁樣比嘅，我哋應該同成個宇宙去比。嗱，個宇宙幾大？嗱，我覺得豆腐人咁樣一粒塵都唔似啊，係咪？喂，冇意思啊！佢講呢樣嘢，因為我哋真係講緊一個喺地上邊相對你做得點樣同佢做得點樣，我係比較緊呢樣嘢，係咪？咁論斷係乜嘢性質咧？陣間我想即係經文再睇先，但係我哋係唔係乜嘢都要攞神去比咧？係咪咁樣咧？即係咁唔使講啦，即係話我嗱，你做得好，譬如話咁樣講，我有戰鬥力有1萬，你戰鬥力得1嘅，咁上帝係戰鬥力無限啊，咁你嘢都1同無限比定1萬同無限比都冇意思㗎啦。咁我係咪1萬嗰個唔可以去批評1嗰個做得唔好咧？係咪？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係咪要用無限去比1咧？唔係，其實我唔 get 點解會講啲咁嘅 logic 咯。係啊，唔係你唔需要 get 佢，因為佢 logic 係錯，所以唔需要 get。因為佢要鋪陳一樣嘢就係、到最後就係大家唔好批評對方，收聲。但啲教牧都冇缺咩喎？跟住係啦，咁係咯，更加唔講到好難講啦，所以唔需要講。保羅可以即係成本聖經入邊搣晒保羅書信啊，搣晒嗰啲即係先知鬧人嗰啲説話，全部搣晒佢，係咪？新馬吉安好，跟住就第三個就係面對自己，咁就於是佢第三個先至講嗰個咩你眼中嘅梁木，你睇人眼中嘅刺。OK 嗱，我當佢解得啱啦，是但啦嚇。OK 好啦，到最後佢祈禱嗰度又好奇怪，佢話咗基督徒咧，嗱呢個就係致命啦。基督徒應該要用聖經去睇自己嗎？咁我就問啦，佢頭先講咗1、2、3點入邊，佢邊一個真係解過用個聖經去睇自己先？冇啊！第一、第二，你記唔記得有一段佢特登係 call 第三個 point 就係佢話自己個即係咩用？就係今日嗰個講段經文啦，第7章第3同第5節。你點解睇到你弟兄眼中嘅字，睇唔到自己嘅梁木咧？你這假冒為善的人，請問呢8個字係唔係論斷？係啊，呢個係論斷，咁點解耶穌叫你唔好論斷？佢自己論斷緊你地班友嘅時候，哦，因為佢係神咯，咁即係佢大晒啦，又係玩用身份去壓落嚟，而唔係用道理去，唔係用真理去講俾你聽，而係佢用身份壓你。我係神，我話晒事，我得你唔得？耶穌係咁嘅咩？但係之前講過話唔可以啊嘛，因為神嗰刻嘅身份係做咗人啊嘛。佢係100%人嚟噶嘛，係啊，佢係用人嘅身份做一次俾你睇得啊嘛，即係佢用人嘅身份做一次上帝所吩咐嘅律法或者新吩咐嘅誡命係 OK 係 work 噶嘛，用人嘅身份去做嘛，係咪？所以佢用人用神嘅身份突然間爆出嚟，哇！你睇咁就騎你啦，成件事係咪？仲有喎，最尾又係一個致命點，就係佢話，即係你幾時覺得嗱？佢話我哋把口咧，嗰個舌頭係仲讚上帝，同時間係唔可以去咒詛人。喂，我批評人等於咒詛人咩？啱唔啱啊？邊個話㗎？邊個話我批評人就係叫咒詛人啫？你哋啲你哋可能幫人補個習，你嗰度見到學生做錯嘅時候，
唔通話啊？你都可能幾啱嘅，睇個優點啊！你啲字都寫得幾靚嘅嚇，咁啊，咁但係佢錯就錯啦，計數啱就啱，錯㗎啦，係咪啊？你2+2等於4㗎嘛，唔可以2+2等於5啊！你都諗得幾好，又幾有創意咁啊？唔可以㗎嘛，啱唔啱啊？你明唔明啊？所以佢好多致命點喺呢度，所以咧就唔係咁樣，即係佢嗱，所以嗱，如果呢個係我唔知呢啲，你哋喺教會係咪真係聽到呢？即係都會聽到呢啲類似嘅教導，或者係咁樣去用呢段經文壓你哋，唔好出聲，唔好咁多爹咁樣。其實佢好嗰啲 positive side 嘅咯。啊，係啊，就係大家一齊就係講好説話，即係大家即係唔好負能量咁樣。正能量啊嘛，係正能量。OK， 好嗱，咁 OK， 咁講完即係呢個引子嚟啦。OK， 咁就係講咗呢一個我哋今日即係我所以就 raise 到大家對呢段經文咧，究竟點解嘅一個即係一個 hook 啦，即係引你哋去繼續諗落去。咁咧就好啦，冇錯，我哋今日要進入呢個問題。咁首先咧，我哋就要去翻即係一個即係最基礎嘅問題啦。即係我咪俾咗即係每段啦，分咗2段，每段有7個問題啦。咁咧就係第一條問題就係即係你哋認為乜嘢叫做論斷人咧？嗱，呢度有2個字啦，即係唔係2個字，同一個字有2個嘅狀態，有個嘅嗰個 form 啦。咁第一個就係論斷人，即係去主動嘅。OK， 我論斷你，你論斷佢咁啊。咁另一個就係被論斷啦，即係調翻轉個方向啦。咁佢話咧，第一節就話你哋唔好論斷人，免得你哋被論斷。咁首先我就要問定義乜嘢叫論斷先。英文咧或者原文啦，嗰個字就係即係都係解幫唔到手嘅，因為佢 judge。咁你唔好 judge 人，因為你會俾人 judge， 即係其實都係冇幫到。但係起碼我哋知道，一定唔係佢頭先嗰段片講嘅咒詛人啦，係嘛？嚇，或者係嗰種覺得自己好即係高人一等，因為佢一定係要用道德嗰個即係角度去覺得你有問題嘅，即係佢話你咁樣做，你嘅道德有問題。你個道德係有咩問題啊？就係你覺得自己高人一等咯。咁我覺得我高過佢有咩問題？我能力係強過佢有咩問題？我覺得我能力強過佢有咩問題？啊，你睇唔起佢咯咁？我睇唔起佢啊！冇講過喎，呢段經文都冇講過話，因為這是因為你看不起人。OK， 你驕傲，你衰咁冇喎。經文邊粒字講嗰樣嘢啊？即係，如果我哋真係跟，好似佢話齋要跟聖經嘅話，唔該真係跟聖經。聖經有冇講呢個？冇。佢又生安白做。咁咩嘢叫論斷人咧？其實答案已經俾咗㗎啦。咁啊，你哋見唔見到咧？答案喺第2節嗰度。見唔到啊？見唔到啊？用咩尺？唔係用咩量器？係啦，你點樣去量人哋？即係其實呢個亦都係解釋咗點解唔好論斷人，就係你唔好去量，即係嗱，你點解耶穌會話唔好論斷人啫？唔係話佢冇耶穌下一句就唔係話因為這事不好聽，因為上帝隨時審判者冇喎。耶穌只係話免得你們被論斷，因為你去質人，你去批評人，我用翻佢嘅字係批評人都好啦。咁你都會同時間用翻被人用翻同一個理論上應該要用翻同一個標準被批評。嗱，假設譬如咁講，我對住阿 Mio 講，喂 Mio， 你都唔識跳繩嘅，喂我就咩啦，係咪先？我啊真係識啦咁。喂，你講出嚟冇人信啦，係嘛？啱唔啱啊？唔係啊，我唔識跳繩。又講呢啲，係咪先？點解？就係因為我哋要用嗱，一講跳繩呢2個字，係咪應該有個標準先？大家都諗到同一個標準，或者睇我樣，大家都明白我係唔識跳繩啦，係咪？我點跳？我細個由小學6年班到依家都唔識跳嗰種，即
即係總之我唔識講啊，我總之係跳唔到，唔識定，所以好嗰啲叫做英文叫 spastic 啊，知唔知咩叫 spastic 啊？有冇人可以識呢個字 spastic？ 如果你識呢個字，你英文都幾叻嘅。有冇人識？講係咪腳唔協調嗰啲 friend？未嚴重啲呢個字。spastic 做護士嘅識唔識？學讀護士嗰個？唔識啊。spastic 喎，咁搞錯。咪啲機能嗰啲。痙攣啊！哦 exactly 痙攣呢個字 spastic。點解我會識咧？因為咧，我以前屋企咧就係對住一間。佢英文字喺度嘅，所以嗰個機構有 spastic 呢個字，所以我一日到我真係會識呢個字。OK，spastic 有痙攣協會咁嗰啲咪就係識啦。喂，一睇知我淨識 cram 咯。係啦 spastic。OK 呢個字好哇！一聽嗰字好勁啊嘛。喂，一聽喂 spastic 即係你一睇我樣就知我 spastic 啦，係咪？咁所以我唔識跳繩係好正常。即係用翻同一個衡量，喂你憑乜嘢去批判人批評人？你自己都唔識。係嘛？你批評佢，批評我批評阿 Mio 唔識跳繩，我都唔識跳繩，我憑乜嘢去批評佢唔識跳繩先？OK， 呢個係即係耶穌講啊，耶穌講呢樣嘢喎。佢耶穌唔係講緊，哎呀你要愛人啊，唔好批評人啊，佢做得幾唔好都你都要讚咗佢先咁冇喎。Sorry， 聖經唔係咁講喎。如果我哋跟聖經 ，OK， 佢話耶穌話你哋用乜嘢量器去量人？你用乜嘢嘅標準去批評人？所以即係人哋都會用翻同一個標準批評你。呢個就係用同一個標準去衡量自己同別人係一個基調啦。就係呢段嘢開始嘅基調嚟嘅。所以咧，耶穌繼續講點解你點解看見你弟兄眼中嘅刺去？即係卻係睇唔到你眼中嘅梁木咧，即係話你聽過一句説話叫做50步笑100步係咪？咁啊，即係其實簡單嚟講，你嗰50步距離，你距離個目標仲有50步，你笑咗佢距離100步，即係你叻比佢叻少少咧，笑人做乜鬼嘢？但係唔係聖經嗰個標準，即係呢個耶穌講過咩咧？就係你係嗰個100步嘅就係笑過50步啊！明唔明啊？即係你就距離嗰個仲遠 ，OK？ 你就憑乜嘢資格？你咩資格話人？你自己做唔到 ，OK？ 跟住就話第4節就話咩？你自己眼中有梁木，怎能對你嘅弟兄話容我去掉你眼中的刺咧？即係我走去同阿 Mio 講，喂嗱，我教你跳啦，咁樣你咁樣就唔啱啦，咁一聽都係笑話啦，係嘛？所以。即係呢啲其實呢個冇嘢深嘅，完全好簡單，即係純中文字咁樣你即係冇解錯、冇譯錯、冇咩好標準呢度。好，跟住個問題就係第5節啦。你這假冒為善的人，即係呢度解咗啦。耶穌點解？好啦，即係我就問點解假冒為善同論斷有咩之間有咩關係？假冒為善嗱，其實呢個題目一早喺之前都有講過啦嘛，即係成日耶穌都鬧我哋假冒為善，冇假冒為善，講祈禱啊，講禁食啊，講施捨嗰度已經提過啦，係咪？點啊？之上，你想講咩？係咪講嘢同做嗰個行為唔相稱嗰個問題？又唔係話唔扮信咩？嗰陣時又話假冒為善就係扮信。係扮信嘅其中樣嘢係咩？就係佢做唔到，佢真係壞人啊嘛。係咪啊？即係嗰班即係最衰格嘅就係你做唔到，你真係壞人啊嘛。啲宗教即係嗰啲叫做咩咧？法利賽人就係佢自己都做唔到上帝嘅標準，佢真係話嗰啲稅吏啊，嗰啲即係或者係嗰啲，總之係被邊緣化喺聖殿系統入邊被邊緣化嘅嗰啲人啊，即係有病啊有剩啊啲喺邊緣化咗嘅人，佢話：你不潔啊！呢啲我哋你巴閉嗱，我哋咧就
一個禮拜2大日走去禁食嘅，哇幾巴閉，頭上有光圈嘅，係嘛？我仲會走去奉獻嘅，係嘛？我就會大聲祈禱嘅，或者祈禱即係祈禱講嗰啲嘢，講嗰啲詞令咧，哇辣聲嘅，巴閉嗰啲，我好驚嗰啲人同緊人祈禱。OK， 哇佢講晒啦，係咪先？佢有佢一個講晒，即係好巴閉噶嘛！佢哋講佢哋講緊嗰種外顯，即係出嚟好似好勁咁，就係講到自己，但係其實佢根本由頭到尾都做唔到個標準，因為走去華人啊嘛，係咪？咁咪假冒為善咯，係嘛？你做唔到，你假冒為善啊嘛，所以你自己搞掂咗先，你先好去華人。明唔明啊？即係你，因為佢假冒為善，所以走去論斷人啊。OK， 即係佢自己做唔到啊。好啦，咁就有問題嚟啦。你有冇見到耶穌即係喺呢段嘅經文入邊有冇見到耶穌話叫嗰個人嗱？佢叫嗰個人咩咧？即係叫佢喺比喻入邊啦，即係掹刺呢個比喻入邊咧，耶穌有冇叫嗰個人唔好去掹人嘅刺啊？冇見到。冇啊！佢只係叫你自己搞掂咗自己，你先好掹人嘅刺喎。由頭到尾，耶穌冇叫你唔好去，即係用去嗰個量器去量人喎。OK， 只係佢提醒你。你去用呢個量器量人嘅時候，你係會被呢個量器量翻嘅。即係簡單嚟講，你話人之前唔該你睇睇自己先。OK， 即係簡單嚟講，我去批評阿 Mio 唔識跳繩嘅時候，我睇下我自己識唔識跳繩先。即係言下之意係咩？如果你自己都做唔到，你就你就唔好講人。但係 what if 我得咧？明唔明啊 ？What if 如果我得咧，咁我有冇個責任去提佢先？有。OK， 有。咁你有冇根據去講呢樣嘢？嗱，我哋都係好尊重頭先嗰條片嘅，但係前提就係我哋要跟聖經啊嘛。啊，佢話我哋要跟聖經啊嘛。好，我跟聖經啦。嗱，喺大家記唔記得？嗱，我哋知道有10誡啦，係咪？咁10誡咁又知道咧，即係耶穌講律法嘅總綱係咩啊？這是律法嘅總綱。咩？兩樣嘢啫嘛。愛鄰舍，愛鄰舍第二個係咪？愛神同愛鄰舍。愛神同愛鄰舍。咁愛鄰舍嘅誡命喺邊度出嚟㗎？愛鄰舍。愛神咧就喺《申命記》嘅第6章啦。咁咧愛鄰如己咧就係喺《申命記》第19章嘅18節，但係我哋睇前一節，其實都係係同一個 package， 同一個段落入邊嘅上文嚟嘅，就係話佢不可心裏恨你嘅弟兄。第二句係咩？你哋讀俾我聽。要指責你的鄰舍，免得因他擔罪。你係佢嘅鄰舍，你有責任去指責佢做錯嘅嘢，免得因為你冇提醒佢，你擔罪。即係話，所以依家嗰啲未直接瞓咗舊約。係，即係唔睇舊約咯，唔識咯，淨係愛咯。愛係點啊？愛係要唔好恨。一個最大嘅恨就係我睇住你死，我唔提你嘅。啱唔啱啊？冷漠啊！喂，我哋係有責任，因為嗰個人跌緊落去嘅時候，我唔救佢，或者我見死不救，簡單嚟講，
即係佢犯緊錯，我唔提佢，我就唔係佢嘅鄰舍嘅。我要愛鄰舍啊嘛，咁我點愛先得？其中一樣嘢就係咁咯。OK，咁即係話我哋有責任嗱，去互相提醒。喺互相提醒嘅時候嘅條件係你唔好揸住呢條命嘅誡命走去話，你咁講啊，你自己都要做得好先。你未做得好嘅時候，你都冇資格話人嘅。OK。明唔明啊？其實耶穌嘅道理好顯淺嘅就係，即係唔好有口話人，冇口話自己。你自己做好啲先。你要批評人之前 ，OK， 唔好批評人，因為你自己都要用翻同一個標準睇自己。耶穌係咁嘅解釋啊嘛，係咪？係嘛？你睇翻耶穌嘅解釋，咪就係咁嘅邏輯咯，而唔係話你唔好批評人啦，欣賞多啲人哋嘅好處啦。你睇佢做得幾好，係咪？佢做得幾好，我哋唔應該批評佢，應該讚佢。咁咪錯㗎啦！二加二等於四，佢寫二加二等於五，咁我唔通話你寫得幾好啊？係咪？即係我頭先都咁講啦，係咪？即係唔係佢錯就錯啦，係咪？不過如果我計一加二都等於六嘅話咧，咁我冇資格話佢啦，係咪？就係咁。所以咧就。其實呢個道理，呢段嘅道理係好顯淺，不過擠埋一齊咧就複雜啦。譬如話嚟緊啦，呢度就難啦。點解第6節嗰度咧就超難嘅一個解釋，即係超難嘅一個，即係跳出咗頭先嗰條片啦。就係佢話咧，無啦啦就話不要把聖物啊，大家明啊？呢啲中文字咁解，聖物給狗，唔使解釋啦。不要把你們的珍珠丟在豬前，免得它踐踏了珍珠，轉過嚟咬你尾。哇！全部嘅語言啊，呢度即係佢係一個比喻啦，咁當然，但係亦都係一個好顯淺嘅比喻。應該唔會有人唔明嗰個即係佢字面嘅意思嘅。只不過就係點解佢明明之前講緊唔好批評人，唔好。即係要唔好點講咧？唔好有口話人，冇口話自己嘅呢段，要做好自己先好話人嘅呢個嘅脈絡㗎嘛，講緊係咪？咁點解無啦啦會講有隻狗揾隻豬揾隻狗走出嚟嘅咧？咁係咪講鄰舍嗰個 definition 定係？即係你鄰舍係豬同狗？咁又？所以我喺度問，究竟呢個豬同狗係邊個嚟嘅咧？有冇人有意見？你哋可以呢個時候係一個發揮創作力量同幻想嘅時間嚟，即係大家即係睇，即係可以發揮下你哋睇嘢嘅方法。有冇啊 Fish？ 阿 Mio 都可以講話。即係。唔識珍惜嘅人就唔好俾咁多意見佢哋咯，我覺得係咁樣。即係你係講緊嗰個批評人嘅人係咪？係啊。即係我覺得個狗仲有豬都係比喻緊前面嘅嗰啲弟兄，我唔知啊。即係有碌杉喺隻眼度嗰個。係咯，係咯，即係已經去到你如果你真係要幫你弟兄整走個碌刺嘅話，你都要睇佢係咩人咯。我會咁睇。你已經因為前面已經解決咗你幾時可以去搞人哋碌刺啦嘛。咁然後而家就去到搞人哋個碌刺嗰陣時候嘅嗰個狀況咯。咁豬同狗咪即係有碌刺嗰個人咯。係啊，我咁諗咯。啱唔啱啊？係咪先？啱唔啱啊 ？OK。我係咯，我係咁諗。但係我唔知啊。係戴翻個頭盔先。唔使咁多頭盔嘅。其他人咧有冇意見啊？阿羅生啊 ，Mio 啊。嗰個女人啊？邊個女人啊？啱 YouTube 片嗰個女人啊，即係佢聖物應該講緊聖經咯，隻狗係講嗰啲亂噏聖經嘅嗰啲人咯。跟住亂咬翻你哋就應該係講話佢哋亂咁引用一啲經文啦。
然後去講一啲即係錯用咗一啲道理咯。但係咁樣就踐踏咗聖經咯。但係聖物同埋珍珠係即係你俾佢嘅喎，即係耶穌講嗰個對象話：喂，你唔好俾珍珠，或者你唔好俾聖物嗰啲狗同豬喎。即係嗰個人俾嗰個係即係耶穌面對講嘢嗰個對象嚟嘅喎，唔係直接指去嗰啲豬同狗嘅喎，係咪意思啊？即係嗰啲聖物係由嗰個聽呢段嘢嗰個人，即係耶穌講嘢嘅對象咯。即係而家除耶穌講嘢嘅對象之外，指嘅第三個就係豬同狗嘛，啱唔啱啊？即係豬同狗係第三個對象。係啊，即係耶穌對住一班人講：你哋唔好將不要把聖物給豬同狗啊嘛。即係耶穌講對住一班人講啊，你哋唔好即係有對象啊嘛，唔好邊個唔好俾啲豬即係啲聖物去豬同狗啫。就係有一班聽緊耶穌講嘢嘅人啊嘛。係咪？咪就係你們咯，係咪？即係如果加翻上面，就係講緊啲唔好論斷人嘅人啦，係咪？一啲錯用聖經嘅人，即係佢同一班聽耶穌話嘅人去講，唔好俾一啲亂用聖經或者想用聖經做一啲唔好嘅嘢去亂咁論斷人嘅嗰啲人。係豬同埋狗。呢段經文之所以係相對難去處理咧，係因為其實去到呢度其實應該唔難嘅，但係我哋難咧係因為我哋忘記咗一個我哋之前用過嘅技巧，其實即係應該都記得，即係可能有好多人未 join 啊嗰陣時，就係你記唔記得我哋話論嗰個唔好發嬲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其實由頭到尾都以為講緊同一個對象。就係話，即係有你們聽見有吩咐叫主人叫古人話不可殺人，凡殺人嘅就難免受審判。於是我告訴你們，凡向弟兄動怒嘅就難免受審判，凡鬧弟兄係咩拉家嘅就難免受公會嘅審判。凡罵弟兄係魔理嘅 moron，OK， 就係難免受地獄嘅火。所以你哋喺獻祭壇禮物嘅時候咧，就要想起弟兄有弟兄向你懷怒咧，就要去同你嘅弟兄和好啦。咁樣即係嗱，首先我哋要搞清楚啲角色先。記唔記得嗰陣時我哋講嘅就係話，只是我告訴你們，凡向弟兄動怒嘅，即係話講緊嗰啲發嬲嘅人啦。咁呢個第一個對象就係第一個人物啦。而23節講話，你哋喺祭壇獻禮物嘅時候，若想起弟兄向你懷怒，即係有人嬲你喎，咁係咪嬲嗰個人啊？唔係嬲嗰個人係咪？係有人俾人嬲啊嘛！即係我去獻祭嘅時候，有人嬲我。咁但係頭先耶穌講，即係佢之前講嗰句就係有人懷怒啊。咁即係係兩個唔同嘅人嚟㗎啦，一個發嬲，一個係俾人嬲。OK？記唔記得？即係我哋要咁樣諗，係兩個對象嚟㗎。就正如好似阿 Fish 頭先嗰個嘅諗法就係、即係點講咧？就係嗱，睇翻公仔上面嗰行咧，就係你如果做得唔好，即係好似伸條脷嗰個公仔出嚟，你做得唔好，你冇資格話人。OK？但係當你係做得啱啦，當你唔係嗰種假冒為善去論斷人嘅時候，你真係做得到，你講得出做得到嘅人，你去話啲做唔到嘅人，譬如話假設保羅成日都話啦，係咪？即係保羅都鬧嗰班哥唔多教會啲人好驕傲㗎，咁唔通保羅又論斷啦，係咪？咁點解保羅可以鬧佢哋驕傲？就因為保羅唔驕傲嘛，係咪先？OK，咁保羅話佢哋好驕傲，話佢哋睇唔起人，話佢哋分黨分派，所以鬧佢哋基督是分開嘅咩？咁樣咁係都係批評㗎，係咪？咁保羅冇將基督分開嘛 ，OK， 冇分裂教會啊嘛，佢哋班哥林多教會有嘛，所以保羅係用一個咁嘅身份去話佢，即係保羅做得到，所以佢可以指住佢嚟話 ，OK， 咁佢嘅目標唔係要純粹話，純粹都係佢哋想佢哋好嘛，想佢哋
即係唔好分裂咗個教會。所以咧，當然，但係問題就係咁佢哋咁好似阿 Fish 頭先講話，喂，咁佢班友要聽先得㗎。你講啲好嘢佢聽，你導佢哋向善，你俾佢哋教佢哋啱嘅嘢，好似頭先阿羅生講，即係你教佢哋一啲聖經嘅真理同埋珍珠同埋呢個聖物 ，OK， 好嘢俾佢嘅時候，佢可以唔聽啊嘛。咁啊轉個題話翻你咯，係咪？話翻你算老幾啊？係嘛？即係我都咁樣鬧保羅，保羅算什麼？即係你保羅係即係話倒翻轉頭鬧保羅乜乜？所以你諗下，如果即係好多教會今日咧，好即係好中意即係吹捧保羅啊！保羅咁講嘛，係嘛？你試下保羅今日走去應徵做呢個堂主任啊，睇下或者正經做堂即係做傳道人，你睇下邊間教會敢請啊 ？OK， 冇人敢請啊 ！OK， 都唔聽話嘅呢單嘢，即係佢都成日即係咁樣去鬧人，所以即係大家知唔知咩叫做葉公好龍啊？識唔識呢4個字啊？冇情緒，冇人識啊！葉公好龍，中文完全冇聽過。讀文學嗰個啊，阿羅生唔識喎。係啊，真係我係上一代嘅語言嚟嘅。葉公好龍咧，有冇人識先？可能有高手喺度。阿 Phil 識唔識啊？你見我咁耐都冇講嘢，梗係唔識啦。Ricky 咧？唔識啦。阿巴條可以講喎，如果你真係知。做乜廢嘅？咩？做乜廢嘅？葉公好龍，唔知未聽過。Apple 如果你可以出聲，你就聽下。咁啊，葉公好龍嘅意思咧就係、是、從前有個人叫葉公，即係一個姓葉嘅阿伯啦，你講。咁佢就好中意龍嘅，好龍啊，即係即係好中意咁意思。好龍，咁好中意條龍，咁啊哇，即係好屋企咧就收藏咗好多龍嘅嘢啦，咁啊龍嘅畫啦，龍嘅雕像啦，咁樣明唔明啊？即係好中意收藏呢啲嘢，好中意龍。OK， 咁有一日有一條真嘅龍，即係真係佢哋即係中國嗰隻龍啦嚇。龍咧就走嚟揾佢啦，佢話：哇！你咁我見你咁欣賞龍，哇！你即係咁中意，咁我顯現俾你睇。嗱，我其實龍咧就應該係咁樣嘅。咁點知佢又心臟病嚇死咗，因為佢從來冇諗過，即係佢中意龍嘅，佢好中意龍，亦都好想養龍。但係當真嘅龍出現嘅時候咧，佢就好驚，同埋佢根本就冇諗過原來係咁嘅。嘅意思就係話。啲人喺即係新約，頭先我講咯，即係啲人好中意講新約聖經，啲人好中意引用保羅，啲人好中意用保羅，都好封保羅做偶像添。點知如果真嘅保羅真係喺呢個世界上出現嘅時候，你估會點？唔明啊先啊！即係所以我講葉公好龍嘅4個字就 summarize 咗，其實就係咁嘅現象啦。OK， 明唔明啊？明啦係嘛？咁啊，所以咧就係、究竟即係個對象就明白啦嚇，即係就係一啲唔聽勸告嘅人，即係唔需要糾纏話，哎呀你聽話啦，乖啦，做得唔好唔緊要啊，再做過啦。係你對住啲肯受教嘅人，你可以咁樣。嗰啲擺明唔聽你講，或者係你唔需要俾，你唔需要理佢。耶穌係即你見到耶穌係咁樣㗎，耶穌唔係。嗰種即係嗰種性情，唔係嗰種。哎呀，你好慘喎！你唔聽話，乖乖，哎呀，諗住你唔好走咯咁。冇啊，對唔住，你唔聽話唔好聽咯。所以耶穌叫人去傳，叫啲門徒去傳福音嘅時候，兩個一齊出去話：喂，你如果佢哋唔聽你講啊，你拍即係我哋就講拍，即係中文就講拍囉柚啦，係咪？佢就話拍下對鞋，就啲塵土，拍咗就走啊嘛，係咪？唔聽咪算咯，罷走咯，好巴閉你，係咪？即係睇下你死定我死啊嘛！即係所以講句係嘛？即係你唔聽福音啫嘛，你問題都唔關我事，係咪啊？即係所以
嗰個邏輯係咁嘅。即係如果我哋唔知點解賦予咗，即係硬係覺得批評人係唔好嘅，邊個講嘅啫？點解批評人係唔好？你帶住乜嘢心態去批評人啲乜嘢，同埋我自己有冇做得好先？係咪？即係你諗下，我教你減肥，你都唔信啦！我批評你肥，你都笑翻我轉頭啦，啱唔啱先？所以即係呢段經文唔係叫我哋收聲嘅，唔係叫我哋唔好批評人，而係叫我哋都要 judge。但係點樣 judge？我要提醒我哋弟兄啊嘛。但係提醒我哋之前，提醒佢之前，都要提翻我哋都要做好咁解啫嘛。係嘛？即係耶穌係要雙贏啊！即係咩叫雙贏啊？就係我講批評嗰個要贏，要嗰個俾我哋批評嗰個都要被拯救贏啊！明唔明啊？好啦，跟住咧就好啦。咁我就問翻你哋啦，你哋覺得應該點樣應用呢段經文咧？嗱，聽完啦，解完啦。你哋話翻俾我聽，你覺得你聽完之後，你哋覺得點樣應用呢段經文？就係直接去講翻呢段經文咩意思，就係睇下邊個會發癲，發癲嗰啲人就唔使同佢繼續講。但係即係翻個女人講，做咩個女人講？你去翻佢嗰個網站啊嘛？嗰間係咩機構嘅？咁嗰間咩機構？我嗰個咩叫做開路人啊？開路人。佢特登攞咗個希臘文咧，叫做 Kairos， 咁啊，即係道路啊，即係道路開路，即係嗰個意思啦嚇。開路人咁啊，即係一個機構嚟嘅。咁可能佢即係佢頭先都你睇到佢個畫面都咩靈修系列嗰啲啦，即係好驚呢啲啊！即係靈修系列咧，你解錯經就好大鑊嘅，因為你講乜都得噶嘛。即係我個領受，你做咩否定我啊？咁你領受係基於事實嘅聯想咯。咁你個事，即係你認知嘅事實都係錯嘅時候，咁你聯想一定係錯㗎，唔會啱翻喎。即係啱得翻係符碌咯，係好微機會之下符碌咯。OK， 咁就係咁啊！即係我哋嘅應用就係話翻佢，即係論斷翻佢。唔係，即係同佢解釋翻乜嘢係論斷。係。但係如果佢唔係你錯，你冇愛心咁喺度鬧嘅話，就 OK 嚟嘅。係咁，我哋就遇到豬同狗啦，咁就走啦。咁但係咁，我哋自己生活嘅應用係點？我覺得係佢其實想你認識咗乜嘢係論斷先啦，即係我哋自己要有嗰個本錢去檢視好自己，知道自己嘅 calling 之後先去幫人哋咯，去掹掉佢嘅刺，去講咯。但係如果佢唔聽，我哋就當佢係豬或者狗咯，就算啦，就係咁樣咯。我理解係咁。你覺得耶穌咁樣講嘢串唔串啊？即係話嗰啲係豬同狗。如果你話現實，即係而家嘅細路嚟講，一定係唔係幾好聽嘅説話咯。但係我唔知喎。耶穌講好串嘅其實。OK， 我哋唔敢話耶穌你好串喎。耶穌講嘢不嬲都好串嘅，其實可能當時即係我呢個係一個正常嘅形容詞嚟嘅，冇乜所謂啦。但我唔知啊。唔係因為豬同狗咧喺即係佢比我哋諗嘅更加衰，即係我哋就話豬同狗係即係都係喺我哋嘅語文系統入邊係比較即係低等啲嘅生物係咪？即係形容啲衰人啊咁樣。但係豬同狗喺佢哋宗教嘅，即係喺嗰個即係宗教嘅嗰個教導底下，豬同狗係不潔嘅。OK， 係你諗下，你係唔可以請猶太人食叉燒飯嘅，你知唔知？因為佢哋唔食得豬肉噶嘛，豬係不潔啊嘛。OK， 即其實直情當佢哋唔係弟兄咁處理。係啊，有冇諗過啊？佢比我哋諗嘅豬同狗更加豬同狗啊 ！OK， 係嘛？即係可以即係耶穌可以咁樣講嘅點啊？我哋
就覺得即係佢其實應該係唔想指名道姓，即係唔會特登去 specific 講邊一堆人咯，就咁樣形容咯。可能咁樣形容比較好過開名咯。開名，唔係佢啲佢指住嗰啲叫做即係假冒為善的人啊嘛。OK， 我相信所謂嘅應用咧，就應該係即係我哋唔係即係我嗱，你諗下啊，不過應用定係我哋買埋關子先。應用咧係應該即係我哋唔可以跳出嗱，我哋今日要學多一樣嘢叫做即係3個英文字係啦 ，context is king， 就係嗰個處境或者個內容啊，即係個上下文係嗰個解釋成段經文嘅最高關鍵係咪啊 ？king King king，OK， 即係所以我哋應該睇翻上下文。咁我哋就要問大家記唔記得上一次我哋最後嘅時候講緊乜嘢？就係唔好憂愁，唔好憂慮，係咪憂愁？唔好憂慮，即係唔好憂慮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咁啊，即係你睇下天上嘅雀仔，你睇下睇下野地嘅花咁樣嚇，跟住就即係你哋即係你哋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係咪？跟住上帝會將一切嘅俾你，跟住耶穌就講呢一段。咁即係話，喂，即係佢馬太嘅鋪排係咁樣，即係耶穌將耶穌嘅説話咁樣擺喺呢一度，跟住再落我哋下一段嘅經文，我哋睇埋下文講乜，我哋先至諗下我哋可以點樣用啊。好，進入下一段，咁咧就係話呢段又係成日俾人曲解嘅，就係你哋祈求就俾你哋尋找就唔見，叩門咧就叩你開門。喂，咩意思啊？呢度我哋又要問。即係究竟，不過簡單用最簡單嘅問題去諗啦。咁譬如話，祈求、尋找、敲門係由人佢叫人做，你們去做啊嘛。咁你哋嗰個你哋就係嗰啲要做門徒嘅人啦。咁向邊個祈求？向尋找邊個同埋或者尋找啲乜嘢？同埋敲邊個門咧？你哋認為？Hello? 我哋去祈禱咯，向上帝向天父去祈禱。向上帝祈禱，咁揾咩啊？揾人。一啲真理嘅。揾真理。佢講咗道路真理生命未？未啦，道路真理生命未到啊嘛。道路真理生命係約翰福音㗎。揾個標準啊！揾標準。我唔知，因為上次都係即係聖經好中意咧，用翻上面嘅嘢去楞落去下面㗎嘛。咁咪可能揾個標準，我唔知啊。律法同埋道理啊！律法同埋律法喎，即係最尾律法和先知的道理嗰度啊。爭少少，因為 context is king 嗱，context is king 嘅意思咧。就係上下文係道理係黃啱啊！你揾上下文係啱嘅。不過咧，上下文都有分大傾同細傾啊。傾有4款係咪？有葵扇傾嘅紅心傾啊，係咪？咁邊隻傾最大咧？係咪？咁就係最近嘅傾應該係最大嘅。咁乜嘢係最近嘅傾咧？咁嗱律法和先知嘅道理咧，我陣間解係乜嘢？即係陣間會講嘅。OK， 咁你就會明白啊！呢個唔係葵扇傾嚟嘅。OK。咁我哋嘅葵扇經喺邊度咧？就係頭先其實我都提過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聽。就係上文係求，即係人你們唔好論斷人嘅上文係講咩話？即係第六章 sorry， 第六章。第六章佢叫你唔好憂慮嘛，係咪？但係唔好憂慮。就唔好去求嗰啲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啊嘛。咁要求咩啊？先求他的國和他的啊，係咯。
要尋求佢嘅國，尋求佢嘅義，去啲敲門啊嘛，向上帝祈求你嘅國，願你嘅國降臨啊嘛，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上一章嘅咋，即係第6章嘅教你祈禱啊嘛，記唔記得啊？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跟住先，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記唔記得？你哋識背啦，係咪？尋求呢樣嘢咯。喺尋求呢樣嘢嘅過程入邊咧，上帝唔會老點你嘅。OK， 嗱咁啊，人向個對象所求嘅係咩？就係講緊呢樣嘢，一定係好嘢，求魚求餅係咪？求好東西，呢樣嘢好東西，上邊上文。聖物同埋珍珠，頭先阿羅生講都好啱啦，好嘢嚟噶嘛？嗰啲好嘢咩？上帝嘅國同上帝嘅義咯，而唔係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上文講嗰啲嘢咯，係嘛？喺尋求嘅過程入邊，你見唔見到？因為佢話何況你們在天上的父，呢個喺邊度出現啊？主禱文咪出現咯，見唔見到呢個字啊 ？OK， 所以係楞上去。上文嗰隻傾咧就係上文主禱文，即係對落跟住講冇憂慮嗰樣嘢，要求上帝嘅國同上帝。你喺尋求嘅過程入邊，上帝會俾你所需要嘅嘢嚟嘛？嗰段係咁講嘛？你睇翻第6章係咁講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呢段經文就唔係講你去求乜都俾你啊！你唔係去尋找乜都俾你啊！你唔係敲門，上帝就老奉要應你啊！係咪？即係人好中意話，你祈禱啦，上帝一定聽你㗎。因為上帝話你尋找就尋見，你祈求就俾你，你敲門去，上帝要應你機啊！黐線，邊個話㗎？其實上帝好忙㗎嘛，即係上帝冇必要應你機嘅喎。如果你嗰啲嘢係亂咁嚟，個聖言我哋上次講過啦，係咪？即係如果我祈求我中，我哋全部一齊中6環彩，或者中6環彩好老土啊，中6合彩係咪？或者做6合彩都好老土，我哋中波膽係嘛？即係我唔知中乜嘢，總之中彩券啦。咁你上帝係咪要聽你啊？尋找尋見啊嘛，祈求啊嘛，你話俾嘅，見唔見到？係有 context 噶嘛？呢段經文，所以唔係你求乜嘢上帝都要老奉聽你噶。即係我嘅心情唔好，真係話上帝一定要老奉接你電話，或者要應酬你啊？邊個講啊？即係耶穌睇咗翻嚟，頭先講嘢咁鬼串，你就知啦。耶穌都有性格㗎 ，OK？ 耶穌真係個性格係咁咯 ，OK？ 唔係耶穌唔係好似阿 Holly 傳道話齋，我好中意佢嗰個形容詞，我怕耶穌啊嘛，係咪先？即係我隔離嗰個同學仔，即係我喺學校入，即係學校學嗰個隔離嗰個都係一個韓國妹嚟嘅。我成日都係講，你係咪想識我趴啲喺度咁樣？咁啊，佢識到個惡趴，佢後邊嗰個男仔就係佢嘅惡趴，即係識咗個男朋友。咁啊，你係咪即係我哋當佢惡趴耶穌，即係話，哎呀，好好啊，即係佢咩都要應你啊，咁即係好温馨嘅，即係我哋成日講，即係啲教會形容到咧，耶穌係一個好温馨嘅，好臨善，冇脾氣嘅，即係講嘢好温文嗰個。但係你睇下聖經都唔係講嗰套嘅，即係。佢詮釋緊、介紹緊嗰個耶穌都唔係聖經講嗰個耶穌俾你聽，佢自己唔知點樣製造出嚟嘅。OK， 好嗱，呢個就講下，即係我哋即係引用翻第6章俾你睇啦，就係你哋需要嘅一切東西，你哋嘅天父早就知道，所以咧你哋要先求佢嘅國同佢嘅義，呢啲嘢都要俾你，就唔好求其嗰啲嘢啦。啊，所以你要，所以祈禱、尋找、尋見。叩門向上帝祈求就會俾你，所以咧就亦都變咗咧呢個嗰個祈求啊、尋找、敲門呢啲咁嘅字眼咧，就唔係放諸四海皆準，即係唔係我咩情況之下呢句説話都係 valid 嘅，呢個係一個相對喺一個 context 入邊先係啱嘅説話。OK， 即係正如咧咩叫 context 咧？好簡單，即係你。突然間有一日喺街度執到我部手機 ，OK， 執到我部手機，咁咧就見到或者係點講咧？或者係我部手機俾人攞咗之後咧，就整咗啲截圖啊 ，capture 啲圖，
咁跟住 capture 咗我同我老婆嘅對話。咁就 capture 啲咩咧？就係、我就同我老婆講嗱，我唔準你食薯條啊！你千祈唔可以食薯條啊！你食薯條我就要罰你咁。跟住咧，嗰啲人話：哇！你睇下呢條茂利咁大男人嘅，咁衰嘅，老婆食薯條都唔俾。咁有咩問題啊？你冇理解過一開頭究竟係乜嘢原因導致唔可以食薯條？冇 context 啊嘛，冇上下文啊嘛，係咪？所以其實原來係因為我老婆喉嚨痛，佢又控制唔到自己，所以我咪咁講咯。冇上下文，冇背景就係咁解，就 context is king 嘅意思係咁啊。所以我哋理解咗原來我哋嗰個祈求係咩咧？就祈求佢嘅國同佢嘅義。佢中間一定係唔容易嘅，邊個話會容易係咪？一定係佢每食耶穌跟住就話亦承認每一日都有自己嘅難處啊嘛。OK， 一天當就夠了。佢冇講話，佢只不過叫你唔好孭埋聽日嘅難處啊嘛，明天嘅難處。所以咧就祈求嘅就得着，尋找嘅就尋見，叩門嘅就給他開門。有好多嘅佈道會，大家知咩叫佈道會係嘛？佈道會好中意用呢個就你尋找耶穌啦，尋找就揾到噶啦，你真係揾佢啦咁樣。冇話唔得嘅 ，OK。咁你真係，如果你真係初信，你真係相信佢，你去開始尋求佢嘅國同佢嘅義嘅時候，你冇話唔俾你嘅 ，OK。但係當佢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嘅每一個層面都能夠用呢樣嘢咧，就未必啱啦 ，OK。好嗱，跟住咧就去到呢個問題嘅第四個問題就係話。上帝唔係全知嘅咩？點解人要向佢祈禱啊？係咪求咩鬼嘢？即係跟住咁係咪多此一舉咧？不如直接俾人為方便啦，係咪？首先咧，如果我哋認同我哋頭先講嘅嘢，就係 context is king，即係嗰個處境係最關鍵嘅時候咧，咁其實呢條問題就唔係好 valid 嘅，因為呢個係一個處境性嘅 statement 嚟噶嘛，即係凡祈禱嘅就會俾你。咁但係我哋都要答呢個問題，就係真係喎，即係教會好中意鼓勵人祈禱啊嘛。咁啊祈禱，咁點解上帝要我哋祈禱向佢求咧？咁你俾咪得咯，直接俾咪得咯，搞咁多嘢做咩？搞咁多 transaction 啊嘛，個 transaction cost 咪好高咯，要祈禱喎。點解？冇啊，冇反應，答唔到。有反應喎，嚟講，係咪 Fisher？係咪其實要加埋我哋祈呢樣嘢先逼一咩啊？你講先要我哋加埋我哋去求呢件事先去成立，先至會俾但係又唔係啦。如果唔係我哋要求咯，佢要我哋，即係上帝點解要我哋去求佢先俾咧？咁點解唔直接俾咧？係咪要我哋有認知嗰個步驟？認知啲咩？即係認知要求啲乜，或者有啲咩？我哋如果唔求一開始就有，我哋咪唔會去求，唔會覺得要有上帝咯。咁你而家要我去傳福音，咁你梗係俾資源我去做㗎啦，求咩啫？阿 Fish 係咪頭先想講？冇啊！我記得你上次講就係神想親口聽我哋講，佢想求呢啲嘢咯，即係佢唔想係加喺我哋身上，而係我哋親自想要呢樣嘢咯。啱啊，所以係想你有呢個承擔，即係想我哋有個承擔，就係人要自己選擇啱啊！即係要將嗰樣嘢own做自己，即係譬如你要先求佢嘅國同佢嘅義。你要覺得呢樣嘢係你求出嚟嘅，即係你嘅需要嚟嘅，即係你own咗呢件事，唔係上帝呃俾你。你要咁樣做，你唔可以唔咁做，即係霸王硬上弓係咪？而係當你own咗呢件事係你自己，即係話我覺得我真係有需要去求上帝嘅國同上帝嘅義喺地上咯。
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我想呢件事發生，我真心想呢件事發生嘅時候，我想去求上帝，你工作啦，你或者你顯出你嘅公義啦，或者你顯出你嘅權威或者權柄啦咁，即係你當你去求，即係上帝希望我哋去投入喺呢條路嘅上邊，而唔係嗰種得啦，你玩晒啦，你安排晒啊嘛，你又係導演，你又係編劇，你又係場務，你又係服裝，咩都係你，咁你搞掂晒啦，我企喺度啦，我擺爛啦，即係咁樣，即係我想我哋都 own 佢，即係要擁有佢，即係同埋將佢嗰個上帝嘅嗰個工作或者點樣咧，都擺喺我哋嗰個即係個內心入邊，都係有嗰個承擔喺度。OK， 而唔係將呢樣嘢視為你叫谷到咪做咯咁，即係你咪個態度好唔同啊嘛，係咪？啊，所以祈求係一件重要嘅事，就係你嘅心係咪真係想呢件事發生咧？係咪真係真心想上帝嘅？你真心想願你的國降臨咧，係淨我哋念口簧啊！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係咪我哋真心想嘅咧？咁有時我哋真係諗真啲，唔係好想上帝嘅旨意行在地上嘅時候，有時對我哋都不利嘅。有時特別我哋做嘅嘢係咪啊？即係未必係對我哋好嘅。即係如果我哋用世俗嘅嗰個標準去睇下，咁跟住就係啦，解釋翻嗱。即係呢度咧特別咧就係我講點解要無啦啦呢度就第5條就係話你哋認為啊12節入邊嗰個所以啊，所以你大家即係讀中文都識係咪？即係所以係一個類似嘅推論或者結論嘅時候用嘅嗰個連接詞嚟㗎嘛係咪？咁即係話佢對上係有一堆嘢，或者有一啲嘢係個起點講啊，即係譬如話。我呢排咧就即係夜晚啊瞓得唔好啊，有嘢瞓下醒啊，扎醒啊，咁啊，即係可能跟住解釋啦，就可能係因為我即係好多嘢諗啊，年紀又大啊，又冇做運動啊，又食得衰啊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呢排都要去注意下健康啊，所以我要去注意下健康，我要食翻啲啲新鮮食物啦，我要做下運動啦，我要早啲瞓啦，或者係唔好用咩嗰啲 LED 係嘛，即係校翻去黃色燈啊咁樣，或者之類咁，你定對眼啊，即係嗰啲褪黑色素啊點樣刺激下，跟住就可以瞓啦咁樣。所以之前係有一堆嘢，咁有一個起點去講嗰個論點，所以最後咧就會講這是律法和先知嘅道理，就頭先回應啱羅生嗰個講法就係。所以啊嘛係咪？咁呢個嘅律法和先知呢個嘅，即係呢個耶穌話係所有嘢嘅，佢話咧無論何事啊，即係哇無論咩都好嗱總結嚟㗎嘛係咪？所以無論咩事都好，你哋願意人點樣待你咧，你哋都要點樣待人，因為咧呢個係律法和先知嘅嘅道理咁。咁我想講想問就呢個結論嘅之前。個起點係由邊度開始講起？你記唔記得㗎？有冇印象？係咪就係第一節咯？因為佢後面係講緊你們願意人怎樣對待你，你們要點樣對待翻人，就同上面用咩氣量俾人，就人用咩氣量俾翻你咯。首尾呼應。首尾呼應。呢個係。呢個係第一，呢個係嗰個嗱，因為我哋而家揾起點啊嘛，所以起點嘅葵扇傾咧，呢個係階磚傾，呢隻係即係嗰個不要論斷人咧，呢個係嗰個紅心啊，呢個唔係紅心，嗰隻係咩啊？梅花傾近呢個係最近，但係佢唔係唔係第一節啦，即係阿童話，即係阿 Apple 話。5章1唔係1，再遠啲嘅就係第5章17節啊，因為又有律法和先知呢5隻字啊，記唔記得？即係耶穌話：我嗰個莫想我嚟係要廢掉
律法和先知嘛，係咪？即係咁啊，最後嘅首尾呼應咪就係出現翻，這就是律法和先知。即係記唔記得？咁點解會無啦啦會爆呢個咧？律法和先知係咩嚟㗎？就係第5章開始咧，嗰個登山寶訓嘅開始嘅部分咧，到依家呢一大堆嘢，入邊咧，嗰度就有嘅。咁啊，兩者之間就係一個所謂嘅英文叫 inclusio 啦，就係一個首尾呼應，一個括弧咁樣。OK， 咁呢個即係咁即係點啊？咁因為我哋要嗱，我做少少 revision， 究竟講咗咁耐就講咩咧？就係嗱，如果我哋由第5章開始睇咧，我哋嗰次講八福係咪？咁講佢點樣，即係開頭啲人點樣解錯咗，就全部後邊解錯晒嘅嗰個嘅情況啦。跟住就第9個福開始就話若你哋唔若因我就受逼迫啊，俾人詆毀啊，咩，跟住嗰個嘅叫做代名詞由他們，因為即係嗰個八福開始就係佢第一句係咩啊？記唔記得啊？虛心的人有福了，或者係咩心靈貧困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啊嘛。嗰個代名詞係他們，跟住去到第9個福咧，耶穌就轉咗個代名詞係你們，直到幾時啊？直到第7章都係繼續係用你們嘅。OK， 所以呢個段落就係你們嘅段落啦嘛。咁但係佢跟住講完之後點啊？你們是世上的鹽，你們是世上的光。咩嚟㗎？哇，好抽象啊！阿 Sir， 你講啲食得嘅嘢，即係鹽啊，係咪？即係鹽同光係咩？我哋就以為我哋知點解啊嘛，因為係其實代表住呢個世界，即係耶穌，即係代表住耶穌嘅跟隨者，係要有俾人知道嘅，係要有光照到出嚟嘅。OK， 咁點做先得㗎？咁就係原來咧，就跟住第17節嗰度開始講就係唔好以為我嚟係廢掉律法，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你做門徒啊。你要做鹽同光啊？你識唔識律法講乜嘢啊？律法和先知我都講過咧，就係律法和先知其實就係舊約即係我哋嘅舊約啦。希伯來人即係猶太人揸住嗰本聖經，律法係頭5卷排第一，跟住第二類書就叫做先知啊嘛，記唔記得啊？律法和先知係一個當時對舊約聖經嘅一個。即係我哋叫做舊約聖經，佢叫希伯來聖經嘅一個統稱嚟嘅。佢哋冇叫做聖經呢個 terms， 佢哋叫做律法和先知。所以基本上，如果我用翻我哋嘅説話就係，唔好以為我哋廢咗舊約嗱。所以咧，唔讀舊約嘅人咧就應該即係大鑊嘅。你莫想我來廢掉舊約，咁即係舊約講咩先？咁所以我哋講緊第5章至第7章就好似頭先即係之前我哋講過話，第1章講馬太福音第1章。講創世記、出埃及記、創出利民申咁樣講落去，講到個申命記，耶穌再重新一次去講一次個律法嘅入邊係講乜啊嘛，所以就話唔好以為我嚟廢掉律法，於是就喺度講啦，不可殺人啊嘛，所以論法老啦，記唔記得？頭先我哋都睇翻論奸淫啦、論起誓、論報復、論愛仇敵、論施捨、論禱告、論禁食，跟住講主禱文係咪？即係佢喺禱告嘅時候，上次我哋講論錢財同埋要求。先頭他的國和他的義，今日我哋講唔好論斷，同埋我哋要祈求。當然我講緊祈求上帝嘅國同上帝嘅義啦。跟住去到個總結就係話，所以無論何時，你哋要願意怎樣對你哋，人哋點樣對你哋，你哋就要怎樣對人，因為呢個係律法和先知嘅道理。咁即係話有橙色嗰2個做括弧嘅話，就係由論法路開始。去到頭先我哋嗰個唔好論斷人，都係你哋願意點樣對人，人哋都要點樣對你嘅道理啦，係咪？我一輪嘴講咗好多嘢，明唔明？有冇人唔明先？消化緊先。唔明可以問喎。或者你需要我再簡單地講一次都得。呢個係即係8福嗰度咧，即係
去到呢度咧，就其實就係講緊即係第5章去到第7章中間就係結尾嗰段咁嘅，即係大概嘅 structure 即係結構就係咁啦。即係先講有所謂嘅8福做個引子，跟住咧就話就從佢可以對你哋咁樣。個你哋係世上嘅鹽，你哋係世上嘅光，你哋要做咩？你哋係門徒啊嘛，因為為我嘅緣故，你哋受逼迫啊嘛。咁梗係講緊基督徒啦，係嘛？咁你基督徒，你唔好以為我係廢掉律法啦，又講恩典啊，好嗰啲教會講嘛，即係 dispensationalism， 即係嗰個叫時代論，就係講話即係依家係恩典時代，嗰陣時耶穌係嗰啲係叫做律法時代。其實耶穌嘅呢一段正正就係駁斥佢哋。咩律法時代啫？由頭到尾耶穌都冇叫我廢掉律法和先知，即係冇廢掉律法噶嘛，係咪？耶穌咪繼續教翻你乜嘢係律法，所以咧就由論法路嗰度開始講起。你想人哋點對你，你就點對人。其實耶穌就講咗個，即係一句説話就講晒嗰種，即係其實律法嘅精神。即係你想人哋，你想唔想人哋嬲你，唔話你聽？等你去獻祭俾上帝嘅時候，哇！上帝嬲你啊！上帝話你未搞掂啊，即係上帝唔悅納你，係咪？所以如果你想你唔想咁樣嘅時候，你去同人和好啦，係咪？你唔想即係用嗱，我都用即係一啲中國嘅古代言語啦，即係你奸淫嗰邊話論奸淫，即係我唔知有冇聽過啊？即係嗰啲可能長輩圖有，或者應該長輩圖唔會講呢啲，即係嗰啲講係喂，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句説話，叫淫人妻女笑呵呵啊嘛，妻女被淫又如何啊嘛，即係你去奸淫人哋嗰啲梗係好啦，你自己嘅老婆仔女俾人老婆仔同埋仔都可能都會俾人奸淫。即係你自己嘅家人俾人咁嘅時候，你又咩？你又點啊？即係你將心比己嘛，係嘛？即係你唔好，當你去做一個動作嘅時候，你諗下人哋咁對你好唔好？即係你都係咁啊，係嘛？記唔記得我哋講愛仇敵係點啊？愛仇敵就係即係你咩記得愛仇敵嘅第一個條件係咩？唔記得咗啊！好重要㗎呢個條件，冇咗做唔到。要當佢即係普通人咁樣咯。唔係呢個係結果嚟嘅。哦。但係首要條件，你要做到愛仇敵嘅第一個條件係咩？好針對佢，我唔知啊。唔記得啊！好重要㗎呢個，你下個人嚟答。你冇咗呢個條件咧，你做唔到呢個㗎。就算你有愛都冇用啊！唔係當佢正常人。你要愛仇敵嘅第一個重要首要條件就係你要有個仇敵啊嘛。啱唔啱啊？係。唔係你點愛佢啫？你冇個仇，有啲人話。我冇仇人嘅，呢啲講大話，呢啲咪假冒為善嘅人咯。你可能你係一個超好人 ，OK， 你係一個超級好人，你唔去惹人，但係會有人嬲你，即係總有人睇你唔順眼噶嘛，你被動噶嘛，人哋成為你嘅仇敵係可能係你被動噶嘛，點會冇仇敵啫？係咪？但係你要愛嗰啲人咯，點樣愛啊？咁嗰段經文就有講咯，即係你唔好。即係你唔好去，即係愛仇敵嗰段係咩？記唔記得？你要當翻佢一個即係好似話咧，你當佢一個正常人，你唔需要攬埋佢錫嘅，你補翻佢最基本嘅條件，你當佢一個正常人啊嘛，係咪 ？OK， 所以呢啲咪就係即係用翻同一個道理，呢個就係一個其實所謂嘅你們。無論何事，你願意怎樣對人，人哋即係你想人哋點樣對你，你要怎樣對人？呢個係嗰個總結嚟嘅。耶穌用咗最簡單嘅説話去做總結嚇，所以咧就我哋去到呢度啦。咁好啦，我當大家去到呢度，有冇嘢唔明先？
我哋點樣去理解今日呢兩段嘅經文啊？咁樣，或者我點樣應用啊？可以解經係去到呢度噶啦。其實今日嘅經文係好，即係我連原文都唔使講，你就知道其實嗰啲字眼係淺白嘅，冇嘢翻譯錯。其實佢個粒粒字你都識嘅，冇個 terms 你唔明嘅。咁你哋有冇睇完啦？咁你覺得你哋可以點樣先理解，跟住後點樣應用呢段經文咧？點樣用咧？點樣我可以做得到咧？嗱，從宏觀去睇啦，嗰個嗱，我哋今日就去咗睇不論斷同要祈求嘅嗰個段落嗰度啦。咁但係嗰度宏觀啲睇翻，喺擺翻落去成個所謂叫做登山寶訓嗰個嘅範疇入邊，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我覺得都係你最後講話要揾仇人嗰個 part 咯，即係你要論斷，你要不論斷人，咁首先你都要，即係你都要留意到人哋有咩問題先得噶嘛，咁之後先再去審視自己有冇做到嗰樣嘢咯。喺揾到呢個人嘅，揾到呢個人做得唔好嘅之前，我哋要有咩條件啊？咁要自己做得好過。喺搞掂自己之前，要有咩條件啊？你要知乜嘢先為之係好啊？即係個標準。啱啊！個認知係行先嘅。Okay. 個認知係行先嘅，即係我哋，所以律法和先知，即係我哋對律法有幾多認識？我哋似唔似？我哋有冇似嗰啲假冒為善嘅人？咩叫假冒為善嘅人？就係根本半桶水，知啲唔知啲，就算知都做唔到嘅人。咁最衰就係連知都未知就走去話人啦，或者知道一知半解就去話人，係咪？咁如果我哋淨係聽返教會咁耐，或者返基督教嘅團體咁耐，即係嗰啲組織喺入邊，我哋聽埋好多所謂嘅基督教信仰，我哋有冇驗證過聽返嚟嘅呢一大堆嘢堅定流先，定係照單全收？我哋連知都未知，我憑乜嘢話人先？我都冇講話人啊！我連知都未知係乜嘅時候，我點樣可以確保自己做得到咧？如果我未確保自己做到，我就會冇資格話人啦。如果一個謙卑嘅態度，應該係咁啦。